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香港主義，我係阿小。今日我會為大家介紹大人同小朋友都會好中意食嘅薯仔肉碎。我想喺呢度麻煩大家記得訂閱同埋讚好，支持下我哋會更有動力去拍多啲片同大家一齊分享㗎。多謝晒！材料同埋份量咧已經打咗喺熒光幕度㗎啦。咁準備好晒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啦。首先我哋咧要揀一啲薯仔咧冇芽嘅，如果有青色咧，我哋都唔好買啦。咁我哋而家先去皮，我哋將兩個薯仔都切片啦，然後切條，咁個粗度咧大約好似一隻手指咁粗就得噶啦。然之後咧切粒，切好晒就將佢擺落去個兜度。咁每一粒咧大約咧就好似個手指頭咁大就可以噶啦。薯仔粒咧我哋要用水浸佢10分鐘。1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會見到啲薯仔嘅澱粉質咧已經沉晒喺個底度嘅。咁之後我哋再將佢清洗幾次，確保啲澱粉質沖走晒。然之後我哋就會攞去擎一擎啲水噶啦。我哋預備一個大啲嘅兜，放2張廚房紙巾落去。之後咧就倒晒啲薯仔粒落去啦。我哋咧需要咧盡量索乾佢嘅水分，咁樣可以避免一陣間煎嗰陣時咧啲油唔會彈到飛升國際。而家我哋要燒熱隻鑊啦，咁落油要落多少少，我哋要煎到啲薯仔香脆為止嘅。隻鑊燒熱咗咧，我哋就可以慢慢落翻啲薯仔粒落去。咁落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要鋪翻平佢啦。咁每一粒咧都可以掂到個鑊。聽到咧啲嗶哩吧啦嘅聲少咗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夾一粒嚟睇下啦。咁樣咧就可以噶啦。我哋將每一邊咧都煎到金黃咧，咁咧大約咁樣咧就可以噶啦。如果你想香脆啲，你可以再煎耐啲都得嘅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將佢拔起，隻鑊唔使洗，加翻啲油落去。我哋加2瓣嘅蒜蓉落去爆香。當聞到有香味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埋200g 嘅免治豬肉落去啦。我哋篤散啲豬肉，炒咗一陣之後，我哋落埋2茶匙嘅紹興酒，之後咧就要繼續翻炒佢，炒到佢熟晒變色。之後我哋落埋啲薯仔，兜一兜勻去，我哋就可以落埋調味料啦。落2茶匙嘅生抽，3茶匙嘅老抽，1茶匙嘅糖。我哋兜勻佢，再炒多一陣，睇下啲顏色係咪好靚，睇到都想食呢。最後我哋落埋蔥花，知唔知道蔥花要點炒啊？如果唔知道，記得睇翻我哋上一條片啊。搞掂，上得碟啦，係咪諗住咁交叉走人啊？等多一陣先啦。呢個餸咧真係好啱細路仔食㗎，因為薯仔含有豐富嘅維他命 C、纖維同埋碳水化合物，可以增加小朋友嘅免疫力，又可以有益腸臟健康，好過成日食薯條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下，亦都可以喺留言區分享下你嘅心得。最緊要係訂閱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啊！多謝晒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